想同大家講一條警世片啊嚇，咁拍咗出嚟之後咧，希望同大家慢慢講解，咁希望香港人就唔好踩呢啲陷阱啊嚇。咁今日個故事就發生喺 Nottingham 啦，當然啦，咁就話説有一個倫敦嘅生意佬啦，咁佢就做生意揾到幾個錢啦，咁就想開始玩下投資物業咯喎。咁倫敦嗰啲人咧，其實好中意過嚟 Nottingham 買樓，點解咧？因為對比起其他2、3線城市嚟講咧，Nottingham 嗰個樓價同埋收租回報率個比率咧，仍然算係比較高嘅。咁所以好多倫敦嘅投資者咧，又或者好多香港人，就算唔係住喺 Nottingham 咧，佢哋都會希望喺 Nottingham 揾層物業嚟到放租嘅。咁好啦，個故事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就話説佢買咗一層樓喺 Nottingham。咁個地點喺邊呢？咁就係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嘅，叫做 Beeston 啦。咁相信如果住喺 Nottingham 區嘅人咧，都一定有聽過 Beeston 呢個名㗎啦。咁Beeston 有咩好呢？Beeston 佢個投資價值高。嗱，如果你3年前問我呢一句嘅話咧，我係會答你係嘅。咁但係而家你再問翻我 Beeston 個投資價值係唔係高呢？我可以同你講係好低。點解呢？因為3年前啲未咁多香港人湧入嚟嘅時候咧，個樓價仲係偏係中等，而個不嬲都有大學㗎嘛，咁所以個租金回報率咧就不嬲都係高嘅。咁但係咯，越嚟越多香港人湧咗入嚟，同埋越嚟越多第度嘅投資者湧咗入嚟 Beeston 買樓收租同埋自住之後咧，慢慢將個樓價推高去到一個地步，嗰個租金回報率係跟唔上。咁而且最大鑊嘅就係因為Beeston 市中心而家差唔多好多條街都已經有 Article 4。乜嘢叫做 Article 4咧？咁簡單啲嚟講就即係話咧，唔俾你再申請新嘅 HMO。咁未來甚至如果你有本身已經有 HMO 但係就嚟夠期嘅話咧，可能連續期都唔俾你續嘅添。咁所以其實就係因為太多人湧咗入嚟買樓自住，同埋有 Article 4嘅關係咧，Beeston 佢嗰個投資價值咧係變到非常非常之低嘅。咁好咯喎，話説呢個倫敦嘅投資者咧，佢就唔知聽咗邊個講啦，咁就冇睇樓就買一層樓，係啦，冇錯，倫敦嗰啲投資者同埋香港人都好咧，好多其實都係冇睇樓就買咗。咁呢啲其實對於一個地產中介嚟講咧，係成日都見嘅事嘅，你都唔係好出奇嘅啦。咁佢買完之後咧 complete 啦，咁就諗住放租出去啦。咁佢就佢叫我幫佢搞嗰啲電 cert 啊、gas safety 啊嗰啲咁嘅證明書，整完一大輪之後咧，咁佢就公司名佢走去搞 HMO 咯。咁發現原來唔批新嘅 HMO 咯喎，咁啊大鑊咯，係嘛？咁咪個收租回報率即刻下降咯。咁最大鑊係咩啊？其實呢樣嘢都唔係最大鑊，最大鑊係佢係買咗嗰層樓咧，係有一個 loft conversion，佢係原裝3房改建咗個 loft 成為4房。咁如果本身以一個4房 house 嚟講，你申請唔到 HMO，你咪只可以當普通家庭咁樣租出去咯。嗱，呢個都唔係最大鑊，最大鑊係原來佢買嘅時候咧，上一手業主嗰個 loft conversion 係冇入到紙嘅。咁即係話咧，10年之內市政府係有權叫你拆咗佢，重新入紙，跟住再起翻，又或者直頭你係完全唔可以用嗰間房。咁點解話喂？點解買嘅時候冇發現呢？冇錯啦，咁就係因為個投資者心急咯。首先第一，佢係 cash buy 啦，咁 cash buy 好多時候就唔會經過銀行估值，即係 mortgage valuation。地產中介都知㗎啦，mortgage valuation 其實係好重要嘅。點解 mortgage valuation 咁重要呢？因為你要記住，你買樓嘅時候咧，個銀行承受嘅風險係多過你嘅。你最多嘔15% deposit 出嚟，但係佢哋成個樓價係佢哋啃咗㗎嘛。咁所以其實銀行嗰個 mortgage valuation 就係為咗睇到有冇呢一啲潛在嘅問題、法律上面嘅漏洞啊，又或者咩風險啊，上一手做錯咗啲咩啊之類呢啲問題咧，銀行 lender 係會 pick up 到嘅。咁好啦。佢 cash buy 啊嘛，咁咪冇做銀行估值咯。仲有係咩啊？因為佢有錢裝修，所以佢連測量都冇做。咁買完之後啦，佢叫我幫佢揾佢報價。咁後尾逐漸發現咗呢一啲咁多嘅問題。咁首先第一，佢就冇做 mortgage valuation 啦，又冇做測量啦。咁佢 searches 就有做嘅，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個 searches 冇 pick up 到嗰個 loft conversion 係冇入到紙啦。咁或者可能 pick up 咗，但係佢睇漏眼，仲繼續個 sales，咁 complete 咗之後就瀨嘢啦。因為其實我發現好多嗰啲投資者咧，佢哋俾錢整份 search report 出嚟咧，佢哋整完之後係唔會睇嘅，由得佢就咁繼續過個交易。咁所以其實好大個問題咯。香港人都有發生過呢啲咁嘅問題，咁但係就比較少咯。
咁好啦，簡單嘅故事咧就講完啦。先同大家睇一睇層樓，跟住之後再講下呢一層樓最後尾點樣收貨。嗱好啦，咁個物業大家又睇完啦，相信大家見到咧，即係其實個間隔係好普遍嘅一間3房獨立屋，跟住再加個 loft conversion。咁但係其實有個好處就係佢喺 Beeston 呢啲咁貴嘅位咧，都買到層樓嗰個 front garden 係咁大。其實我覺得層樓本身咧嗰個分數評級係幾高嘅。咁唯獨是就係當然啦，上一世業主唔知搞乜嘢啦，整 loft conversion 冇入紙。咁然之後再加埋市政府唔中意你班友整咁多 HMO 係嘛？因為佢哋就係唔想咁多 HMO，咁佢哋嗰啲有錢佬咪可以起學生宿舍嚟到揾錢咯，咁咪唔俾你啲平民揾錢咯，咪就係咁簡單咯。咁好啦，層樓睇完，其實我覺得佢係真係用晒 HMO 嗰個規格嚟到做嘅，咁甚至係你見到個客廳咧係有少少擺個睡房嘅痕跡，咁即係話其實呢一間屋上一手咧，好有可能係即係非法租出，唔係喎，應該咁講，應該話上一手好有可能係有 HMO 牌，然之後用5房嘅形式租咗出去。因為大家見到個廳，其實你睇落都知，喂，似係睡房，應該係做過睡房嘅喎之前。咁好啦，以前就有 HMO 啫，咁可能個業主發現，哎呀死啦，Article 4添，咁過咗期冇得 renew，咁咪索性賣咗佢咯。咁點知真係有班倫敦嗰啲有錢佬就係接手個物業，咁佢個心咪 OK。一身都鬆晒咯，係咪先？將個氹抌咗俾人。咁你如果你唔租出去嘅話，你等喺度，你不斷都係蝕緊錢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唯一嘅辦法就係將嗰個物業用普通家庭價租翻出去，咁樣嘅話有住一個收入先，跟住拎層樓走去 remortgage 佢，空翻嚿錢，套翻嚿錢出嚟先啊。咁跟住你再可以投資其他嘢，因為你啱啱先至買完翻嚟，你而家發現咗呢啲問題之後。你再即刻擺翻上嚟 market，喂，邊個接手啊？同埋而家10月尾啦，大佬，你就嚟聖誕節冇人買樓㗎，個市而家開始係靜咗好多㗎啦。咁係啦，咁今日講完呢個故事之後咧，希望大家買樓自住，又或者買樓投資嘅話咧，可以盡量小心少少，花多少少時間係嘛，睇多啲文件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買嚟自住，你買 new build 嘅話咧，咁的確係真係乜都唔使煩嘅。咁所以其實我都理解點解咁多人寧願買 new build，一手樓又好住，又少嘢煩，又唔會有太大嘅法律問題。咁唯一需要擔心嘅就係你買 new build
有可能隔離條街係 social housing，又或者係 share ownership 呢啲問題嘅啫。